今期呢 Johnny 帶大家嚟到呢個又係金色果嶺啊！咁睇一套339方嘅一個3層錯層嘅呢個空中別墅，個景觀啊真係非常之靚啊！咁 Johnny 呢即刻就帶大家去到樓上去睇一睇呢個戶型啦。咁我哋依家就入到嚟呢個我哋所講嘅3錯層嘅呢個複式單位啦。嗱，咁入到嚟呢個入戶花園啦，佢係一個6米嘅挑高，全部係贈送俾你嘅。所以呢套樓咧，佢嘅339方咧，其實你實用到嘅面積咧係超過呢個方數嘅嚇。咁我嚟到大廳呢一邊啦，咁大廳係做咗一個水晶吊燈嘅，做到非常之大氣，而且嘅話咧，佢係朝正南向嘅喎。嗱，正南向嘅一個好處咧，就係採光啊各方面啊都係達到非常最佳嘅一個狀態嘅。咁我哋頭先入戶花園嗰邊啦，開埋窗，南北對流所講嘅最 fit 嘅一個戶型咧，就係南北通嘅呢種戶型噶啦。咁我哋首先睇一睇我哋嘅景觀啊，話咧景觀係真係非常之靚，因為下邊咧就係望住成個金色果嶺嘅別墅區嘅同埋望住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又望山又望呢個別墅區，真係非常之靚仔啊！呢個景真係冇得輸啊！再加上呢個陽台。可以放翻個茶几啊，咁樣擺翻張凳，你最中意嘅凳，坐喺度望住嘅景觀，飲下茶，嘆下下午茶，真係非常之寫意嘅。嗱，呢個廳其實做到係非常之合適咯，我覺得唔會話太大，又唔會話細喎。咁咧放翻一個超大型嘅一個100寸嘅電視喺呢邊同啲屋企人食下撻睇下電視煲下劇其實係非常之寫意嘅。嗱，我哋望翻我哋嘅錯層呢一邊啦，佢總共係有5個房間，其中2個咧係套間嚟嘅。咁落翻呢個錯層呢一個設計啦，呢邊係做翻一個廚房，一個大型嘅廚房同埋一個會客廳嘅呢個餐廳位置，做咗一個大圓台嘅，坐10個8個人咧都係覺得非常之舒適嘅。咁望翻呢個廚房啦。咁中意煮嘢食嘅你呢個廚房咧就啱晒你啦！所有嘅抽油煙機爐灶同埋雪櫃烤箱全部已經係配齊嘅啦。咁呢個咧真係度假非常之適合嘅。嗱，望翻呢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呢個生活陽台嘅採光真係冇得頂啊！依家係啱好1點鐘嘅一個時間，咁採光都係非常之合適。可以做晾下衫曬下被其實都 OK 嘅，喺呢一個方呢個陽台。咁唔中意陽台咧，其實咧你可以推出去，到時候做裝修，做翻個落地玻璃推出去，其實都 OK 嘅。可以望翻簡單啲，望翻我哋嘅房間噶啦。咁呢個係公廁嚟嘅呢個公衛，其實咧以前係一個套間嚟嘅，咁佢做咗一個公廁。咁呢個房間咧就係冇廁所噶啦。咁呢個房間咧佢做大概咧就係100尺左右啦，11-12個方嘅。咁我哋望翻嘅園林嘅景觀，園林嘅景觀。咁我哋下沉式嘅呢個區域咧，佢除咗有2個房間之外咧，佢仲設計咗一個呢個雜物房嘅。即係以前咧佢係一個公衛，佢做咗一個雜物房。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套間嘅啦。咁套間呢一邊咧，佢嘅衛生間佢有呢個沖涼房啦，有呢個浴缸都有嘅。咁呢個房間佢個特色咧係咩咧？
特色就係佢係望住我哋嘅別墅區嘅景觀同埋高爾夫球場嘅。我哋呢套樓咧，只有3個地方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嘅景觀。第一個就係客廳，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個下沉式嘅呢個套間，同埋第3個咧就係你嘅主人房啦。喺上面，我哋上去上面睇一睇主人房嘅景觀啦。呢邊仲有一個棋牌室嘅，跟大家去講一講呢個棋牌室。咁棋牌室咧做到嘅空間咧，其實都 OK 嘅，即係再坐多幾個人啦，都夠位嘅。約埋班 friend 咧喺呢度打通宵麻雀都係冇問題嘅，亦都有房間咧去招呼下佢哋嘅。咁我哋上去樓上去望一望啦。OK， 攝影師跟住我鏡頭過嚟。咁呢邊咧係有條小樓梯啦，咁樣行翻上嚟咧都係具有呢個生活嘅呢個品味嘅，非常之 OK。呢個複式咧俗稱為呢個空中別墅啊，唔使話俾人哋望住。咁我哋呢邊咧係一個高樓層嘅，望住啲景觀咧，望住人哋，屬於係個空中別墅。其實400萬嚟講咧，真係可以買到一個你超乎你想象嘅一個景觀同埋一個享受嘅。咁呢邊咧就係2樓一個會客廳噶啦。其實你可以做翻個房間啦，如果房間唔夠多嘅話，可以做翻個房間。但係我覺得做翻個會客廳比較舒適啲，即係約埋班 friend 一齊玩嘅時候咧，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招待嘅一個形式啦。咁望翻呢邊係做咗2個套間嘅。首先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做一個長輩房啦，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你細路仔住嘅呢個地方都 OK 嘅。做咗一個套間。咁呢邊嘅景觀咧就係望翻我哋金色果嶺嘅園林啦，都係望翻園林嘅景觀，望山景嘅。呢個套間其實嘅話咧，你中意改咧，其實改嘅一個變動咧，其實唔需要太大改嘅。即係你話衣櫃OK 唔中意，咁我哋做翻一個私人定製。但係呢啲衣櫃咧都係比較新淨啲，因為業主咧係冇點住過嘅，所以話啲嘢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呢邊仲有個工位。咁呢個咧就係你住嘅主人房噶啦。咁主人房咧都係做咗一個浴缸同埋一個沖涼淋浴嘅一個地方嘅。咁其實呢度咧，可能呢啲咧都有少少過時，可以換一換、改一改。我哋呢邊咧都係裝修公司去推薦俾你，專門做豪宅嘅裝修嘅。呢個主人房咧做咗一個荷花嘅呢個裝飾嘅吊燈，呢個燈係非常之正嘅，做咗一個2米嘅大床，望住呢個別墅景。同埋高爾夫球景，呢個高爾夫球景已經係好多年歷嘅歷史啦，已經係出咗好多名人啦喺呢邊打高爾夫球，獲得好多獎項。之前有一個直接一桿入袋一桿入洞嘅一個傳說，其實都係近幾年前啦呢個衣帽間咧，我相信都會有好多女士中意嘅。呢個衣帽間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大氣嘅一個2邊嘅衣櫃，再加埋呢個全身鏡係咪？咁樣咧，你着起身着衫試衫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望到你全身嘅一個 look，非常之正嘅咁呢套樓咧，佢係有339平方，亦整等於係3000幾尺，3400尺左右佢嘅價錢咧就係400萬。咁呢套樓咧，好少放出嚟，因為業主同我哋比較熟，所以話咧400萬。如果係你中意嘅話咧，我可以約到你來現場去睇一睇。因為成個御龍山咧，想要攞呢種複式3錯層嘅單位咧，其實係少之又少。因為你知道啦，係3錯層喎，咁呢一棟嘅話冇幾多層噶嘛，係咪啊？所以嘅話咧，呢啲樓係非常之稀缺，而且要放出嚟嘅戶型要放出嚟嘅業主咧，都係非常之少，所以嘅話咧，呢啲樓買一套就少一套。如果係中意嘅話咧，歡迎喺評論區度評論一下。如果想了解其他戶型嘅話咧，都可以私信我。咁 Johnny 咧嘅電話咧就留喺上面嘅啦。咁真係24小時服務你隨時 call 我都 OK 嘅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